佢哋身上有咁多閃亮嘅光芒，實在令人喜愛同尊重。動力嘅泉源，新生代偶像嘅魅力。Super Idol Chat Super Chat Idol Chat 偶像名人堂。最近有一首全新嘅派台歌咧，咁亦都係我哋嘅紐約地帶裏邊咧係宣傳緊，同埋亦都係喺我哋流行榜裏邊咧有啲成績嘅。係啊，好開心！我哋今日請到咧今年嘅新人阿 Blue 黃子康嘅。Hello，阿 Blue 你好。阿 Blue 你好。我想問阿 Blue 嗱，第一首嘅派台歌其實好緊要嘅，因為都係開始定咗你嘅形象噶嘛。嗱，得古拉之魂比較上 Blue 少少啦。咁當初你諗住第一首派台歌嘅時候，有冇諗過不如整一首大路啲嘅情歌啊？等多啲人係認識你啊，即係容易啲去即係商業味道重啲啊，或者 K 歌味道重啲啊，或者有啲跳舞嘅歌曲即係勁啲，等人哋深刻啲嘅印象。咁當初揀選嘅時候 demo 嘅時候，你諗住係咪呢個係你類型嘅歌曲會係開始定落你嘅歌手嘅路線呢？其實嗰陣時就冇諗咁多嘅，主要係想第一首歌都係自己擅長嘅嘢，可能係比較 sad 啲嘅歌。咁但係你話跳舞方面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會想未來會有一首唱跳嘅歌，因為經過之前嘅練習啦，其實我覺得自己係中意嘅，一直都中意嘅，只不過係未去到話好純熟去練到，因為自己即係唱歌同跳舞，如果要二選一，我會揀唱歌先。咁我覺得自己嗰陣時唱歌都未兼顧到好嘅時候，再去發展跳舞嘅時候，就好似有啲兩頭唔到岸咯，我驚。所以就一直都未真係未真係去諗呢樣嘢。但係我覺得未來其實係可以嘅，因為我相信自己係可以做到唱跳咁樣。跟住其次就係歌路方面咧，其實我本身一開始都唔係諗住唱啲開心嘅歌，即係情歌啊，可能 sweet 啲嘅歌。一開始就未有呢個打算，因為我覺得自己最擅長都係唱啲好 sad 嘅歌，同埋自己最中意聽都係，所以就一開始就已經係諗緊唱咗自己擅長嘅嘢先咁樣，就揀咗情歌比較 sad 少少嘅歌咁樣。咁頭先亦都聽到阿 Blue 你講話你即係有學吉他咁啊，即係你自己即係除咗即係跳舞之外，你中間而家仲有冇學其他嘅樂器啊之類嘅嘢啊？其實我以前有學吉他嘅，但係咧因為有啲事啦，個阿 Sir 就唔喺度啦已經，所以跟住就冇再學，因為係嗰陣時有意外，跟住就冇再學啦。咁但係你問我咧，其實你話我係咪真係好中意吉他咧？我覺得還好，即係之前咧即係好認真咁講，其實我對吉他真係還好嘅。但係我之前咧，因為嗰陣時唱歌老師有幫我報嗰啲訓練營嗰啲啦，跟住類似去咗台灣。咁去台灣有個有啲監製啊，咁樣就同我講，其實我覺得你係要把吉他嘅，真係。跟住佢嗰陣時講嘅時候，即係佢覺得我純唱唔得，但係我再彈唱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好吃力。即係我覺得可能因為自己未去到咁熱愛嗰樣嘢，咁但係我間唔時都會攞出嚟玩下嘅。但係你話係咪真係 into 呢個世界？其實真係還好。即係我自己比較中意純唱咯，尤其是我好中意飆高音，即係我自己覺得自己音色最好係中高音嚟嘅。咁我飆高音嘅時候，真係支吉他，我覺得好吃力啊，好吃力啊，即係好唔 into 喺飆高音嗰個位嗰個 moment。跟住我就，所以每一次彈吉他嘅時候，我都好卻步。咁但係你話我係咪以後一定唔掂？其實唔係嘅，即係我覺得未來嘅好難講嘅。即係我覺得我又唔想自己淨係齋唱情歌，淨係齋嚟支咪咁樣。我都好想試下接觸多啲唔同，可能有陣時會出啲彈唱嘅歌啊，有陣時又可能跳下唱啊，跳唱下咁樣咯。但係你問我係咪好中意彈住吉他唱歌，就一般，大校還好。德古拉之魂咧，我覺得呢首歌咧會唔會係一個即係系列嘅作品啦？嗱，我睇 MTV 有個彩蛋嘅喎，最後咧好似有個續集嚟緊咁樣，有張空凳啊搖緊，好似俾人一個遐想，會唔會有機會呢個愛情故事繼續延續落去咧？即係等呢首歌會繼續有第二版、第三版咁，會唔會有一個系列咧？或者會唔會有一個續集咧？呢個咧，我哋都有諗過嘅，因為我哋本身一開始寫完呢首歌嘅時候，錄完呢首歌出呢首歌嘅時候，都冇咁樣諗嘅。但係我哋之後再慢慢去諗嘅時候，其實個故事好似可以延續嘅，因為《吸血新世紀》佢有即係叫做4章啦，四再分上下，其實佢係分好多個系列㗎嘛。跟住我哋就諗，其實我哋個 MV 可以留翻啲空白，去俾我哋未來去做打算。究竟我哋嚟緊
可唔可以做一首可能即係得佢而家係我哋而家 finally 我哋係 happy ending 嚟㗎嘛？咁會唔會下一首歌係一首 sweet 嘅歌可以延續落去咧？咁但係呢個我哋就未真係諗得未話好 firm 咯。見阿 Blue 不停咁提住《吸血新世紀》，即係見你可能都中意睇電影咁樣。咁所以除咗音樂之外咧，你自己都會唔會有興趣？可能即係嗱，你都係一個主播啦，有冇機會可能你都係有多方面嘅發展？可能亦都可能想拍下劇啊、拍電影啊、做演員等等嘅各方面。其實我都想㗎，因為如果有機會嘅話，當然更好啦。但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就係、我想嘅原因係因為咧，我自己好中意做一啲現實世界冇嘅嘢，即係我覺得好似好跳脫咗自己，唔係自己咁樣。但係你問我而家呢個 moment 可唔可以 handle 到？我唔肯定，我唔肯定自己可唔可以 handle 到，因為冇試過拍我今次係我第一次拍 MV 啦，之前。有首一戲啦，同黃海謙一齊拍，嗰個都係比較偏做自己嘅角色，所以就唔係真係演緊一個人。但係你話今次其實我都係飾演一個人類，係後面先變成吸血鬼噶嘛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係好玩嘅，我覺得係好玩嘅。但係你話我係咪可以得心應手去做到，就暫時咪係咯。但係如果有呢個機會嘅，我願意去嘗試啊，因為我覺得。今次拍呢個 MV 我覺得好好玩，因為好多 moment 都係要做啲平時唔會做嘅嘢。譬如雖然我係人類啦，但係譬如有啲掙扎嘅位，可能我係要將要從人類變成吸血鬼嘅呢個過程，要做到出嚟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好吃力㗎。但係出到嚟好似都幾好睇啊咁樣。咁我覺得係自己應該都有呢個少少嘅天分，但係有機會嘅話一定會試啊。嗱，拍電影啊、拍電視劇啊、做其他嘢，固然之好多合作啦。咁喺音樂方面都其實同好多人都有機會合作嘅，尤其是而家好多時候 mix and match 啊、collab 啊等等啦。咁如果有機會嘅話，你想同啲咩歌手啊或者製作人咧合作去整首歌出嚟咧？如果你問我先講一首歌先啦，咁我自己好中意嘅 artist 係阿 Jam，咁佢近排都開演唱會啦，咁我就自己又去睇佢嘅演唱會，我覺得佢演唱會非常之好睇。但係你問我而家呢個 moment 嘅係咪同佢嚟講好似有啲過分太遠啦？即係呢個一步要行唔知幾多步先可以去到嗰個 moment。但係你問我 finally 最想嘅一定係同阿 Jam 啦，一定係林宥嘉啦、張敬軒啦，即係因為佢哋三個都係我最中意嘅 artist 嚟嘅，即係。由細到大都係聽廣東歌就係聽張敬軒啦，咁國語歌就係聽林宥嘉，因為佢係我第一個最中意嘅歌手，咁嗰陣時就成日都聽咁樣，唱都係成日唱佢啲歌咁樣。但係我覺得佢哋三個都有啲遠，我哋講翻個近少少嘅啦，咁啊近少少，我自己好希望寫詞嘅係幫我寫嘅話，會希望係阿木咯，阿木，因為我之前睇過佢好幾首歌嘅作品，我都覺得好正。因為甚至係我哋嘅同公司嘅其他嘅藝人咧，佢哋都有幫，即係都有揾佢寫詞。佢嗰個詞亦都係我好中意嘅，所以我覺得，所以如果你問我短時間內最想同邊一個作詞填詞人合作嘅話，可能會係阿木咯。即係其次，如果你係歌手嘅話，我遠少少嘅，我會係想係同阿 Jam 咯，同埋阿林宥嘉啊，又或者係張敬軒啊，即係佢哋係我自己最中意嘅歌手。咁但係你有冇自己諗過？我唔知你哋即係會唔會可能都有想創作方面咧，即係譬如可能歌啊或者填詞啊，自己會唔會有咁嘅想法咧？其實我想噶，但係咧我真係唔識啊！我真係想，但係因為咧因為我自己覺得咧，我成日都喺度諗點樣可以我見啲人好容易彈幾個 chord 啊就得啊咁樣，跟住或者係寫幾個字寫得好，我自己就一直都唔識行呢一步咯。打極都打唔開呢一步，但我因為啲人話咧，佢係嗰一下有個靈感就會出咗嚟㗎嘛，但我暫時都未有啲任何嘅靈感。我覺得自己喺呢一方面係比較爭啲嘅，但係你話未來會有機會，可能我就要需要有人請教一下、指教一下咁樣，要問阿莫生可唔可以有時間嘅，可唔可以教下我？其實你點樣嚟㗎呢啲咁樣？但係而家你話我而家由頭到尾我都未試過有呢種情況出現，即係拎完之後有啲咩 call，拎跟住寫啲咩詞，我覺得我暫時有啲吃力。
嗱，你而家就係獨立歌手發展啦，有冇曾經諗過咧係一位團，即係一個團體嘅團員啊？你知而家好興一啲團體噶嘛，無論係3個人組合啊、10個人組合啊咁，有冇諗過自己會一個團體嘅團員咧？其實我好想噶，即係未出 solo 嘅時候，我係好想喺一個團出現，所以嗰陣時老師逼我去參加造星嘅時候，我先話好去咯。既然你都推到我咁樣啦，即係幫我揾晒所有嘢，我都冇藉口啦，去咯。再加上佢嗰陣時係第一屆嘅時候係想做男團噶嘛，咁嗰陣時我就更加想，因為我自己好羨慕啲，因為我自己希望自己喺團體裏面擔當嘅角色係嗰啲咧，唔係 C 位嗰啲喎，我係企喺側邊啦，然之後喺後面飆晒高音，俾人哋做 ad-lib 嗰啲咧，我好想做嗰個角色，我唔介意做一個小透明咯，但係我好想我想做嗰個喺個團隊裏面有個好重要嘅職位，但係你話佢係咪最耀眼嗰個？可能唔係，但係你會忽略唔到佢咯，因為你會見到佢喺度，但係可能佢唔係最光嗰個，但係你會見到有佢喺度，令到成個團好似好有團結嘅心啊，或者係好加咗分咁樣嗰種感覺，所以我就一直都自己係好想喺團體裏面出現嘅。咁但係奈何就而家唔係啦。咁但係未來唔知噶嘛，可能我哋出下 solo 歌之後，突然間一班人我哋變咗一個團咁樣，咁就當然係最好啦。咁但係暫時我哋都 solo 住先。咁喺未來嘅即係工作方面咧，阿 Blue 有冇可以透露下，會唔會可能有啲live 嘅節目啊，或者可能有啲嘅嚟緊嘅 show 啊，可能會可以同啲觀眾有互動啊？你未來嘅動向有邊啲可以透露到啊？嚟緊咧就我哋籌備緊下一首歌嘅，咁但係下一首歌實質係啲咩咧？暫時就未能夠同大家講啦。咁但係仲籌備緊，希望可以喺今年俾大家睇到啦。咁可唔可以劇透下？係咩類型嘅歌曲？即係都係以 sad 為主，定係會有啲輕快嘅作品？或者剛才你提到話好有勵志嗰啲正能量嘅歌曲咧？暫時就未可以透露住嘅，但係因為咧未可以透露住嘅原因，因為只係寫緊，應該係寫緊嘅階段，咁未去到真係錄。咁但係個方向我自己覺得，或者可能有機會我哋冚過咧，就係一啲可能比較一係比較 emo 少少啊，一係就比較反而唔會係嗰啲飆到好高音嗰啲，或者係會係嗰啲比較 sad 少少，或者係一啲 chill 少少嘅歌。但係係咪好勵志嘅歌？應該暫時都唔係。跳唱方面都應該唔係，咁就唔係嗰幾種，剩翻嗰幾種啦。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咁頭先咧見到你話你嚟緊都有個 showcase 嘅表演咧，咁你當中你係到時係表演唱歌定係跳舞啊？同埋你話你都練咗跳舞咁耐啦，你會唔會有機會做個公開，即係可能跳舞嘅表演俾大家睇下？其實之前有做過嘅，其實今次係第三次嘅跳舞嘅表演。咁但係你話solo 嘅表演咧，暫時就今次嗰個係 solo 係唱歌。咁到時就會帶我嘅新歌《德古拉之魂》啦，跟住其次就係之前同莫生一齊合作過嘅一起，咁就會同我其他嘅同公司嘅其他 artist 一齊去唱嘅。咁當日除咗唱自己歌之外咧，都會參加咗2個嘅跳舞組別。咁到時就會有兩 part 嘅跳舞咯，咁樣。我問一條難少少嘅問題啦。咁假如你今日未出道啦，即係意思未有第一首派台歌曲啦，你會唔會有個心態想再參加造星或者其他嘅比賽、歌唱比賽呢？或者到今時今日會唔會再繼續想參加造星或者其他嘅比賽呢？其實就會嘅，因為雖然我好驚，唔係即係緊張啦，亦都會好擔心會再有俾人鬧啊，又或者係再有啲打擊咁樣啦。但係我自己覺得而家睇翻轉頭，其實我唔後悔嘅。我唯一後悔嘅可能自己揀歌嘅問題，因為我覺得自己揀歌有陣時太嗰刻啦，而家睇翻嗰刻就係我揀歌有啲過分諗得太多。你應該要展現嘅係自己最好嘅嘢，而唔係應該去諗人哋想聽啲乜嘢。即係因為唱歌係應該要表達自己想表達嘅嘢㗎嘛。咁呢個位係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嘅。但係你問我過程嘅時候，我係覺得開心嘅。即使個跳舞嗰個 moment 係好辛苦，但係開心嘅。我覺得係我自己想要嘅，我自己想成功，同埋係想一齊同佢哋嗰啲參賽者一齊努力嗰個 moment 咧，係雖然幾攰都好啦，但係我哋都係玩得好開心。所以你問我會唔會再去參加嘅話，
其實我可能都會㗎，即係重新，即係如果你問我嘅，我都會㗎，我唔排斥㗎。同埋就即使佢係可能係純唱歌嘅話，我都想咯。即係如果我而家唔係出道嘅話，因為過程好重要，我覺得。可能而家嘅結果睇翻都其實還好啦，但係過程嗰刻係刻骨銘心，我覺得對我好大嘅幫助同埋。好需要享受下過程，人先會成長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先至能夠咧，淨係即係可以做得更好嘅。有時未必能夠一次過成功嘅，咁你經過幾次嘅經歷之後咧，學翻同埋經歷集中晒所有嘅即係失敗嘅缺點嘅話，能夠成功就會係容易啲噶啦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咪仲有啲咩想問啊 Blue 話？我想問 Blue，你有冇過嚟 New York 㗎？我唔知喎。但係啲英文真係唔係好叻咯，好驚過到嚟之後。但係其實我係近排真係想㗎，我想去外國，因為咧朋友話咧，原來你去外國可能一兩個月咧，其實你英文就會好好多㗎啦。咁我英文係咪真係好差咧？唔係嘅，但係我覺得係自己組織能力有啲差，同埋我覺得係你要一定要去咗你先知咯。即係我唔去咧，我而家就會好怯啊嘛。但我去咗，我覺得可能我唔係淨係英文叻咗，可能我會個膽都大啲，因為始終你係去咗一個好遠嘅地方，一啲全部你唔擅長嘅嘢，一次過要喺嗰度用晒。咁你所以你頭先問到會唔會去紐約，其實如果有呢個機會，其實我會想噶，因為我會想搏一搏啊，衝一衝，即係睇下自己可唔可以得到啲咩咯，嗰個 moment。因為啲朋友去完之後，個個翻嚟啲英文咧，哇，辣聲，我覺得對我一定好有幫助。仲有啊，我哋呢咗好多古堡嘅，所以咧你可以參觀。咁下一首歌即係古拉嘅嗱，今日好高興啊 Blue 嚟到我哋現場，大家一齊咧係傾下偈啦，亦都了解佢多啲。嗱咁啊 Blue 今日第一次嚟到我哋空氣中咧玩個好簡單嘅遊戲，叫做二揀一嘅。好。嗱，我想問下你先，你覺得自己係當機立斷定優柔寡斷啊？優柔寡斷。優柔寡斷啊！好，等我睇下係咪你優柔寡斷定當機立斷啊？噃，阿 May 你先。好，我想問下 Blue 啦。嗱，如果你真係變成咗，你本身係一隻嘅吸血僵屍，你會唔會將你自己最愛嘅人變成吸血僵屍咧？會定唔會？即係你會吸佢血？我可唔可以問個問題啊？係。我問個問題，我想問吸血僵屍，你係講緊嗰啲跳下跳下嗰啲咧？有個唔係你好似你而家你 MV 入邊嗰啲吸血鬼，即係可以力跑嚟跑去。係，即係但係你本身你個中意嘅人係人類嚟嘅，你會唔會吸佢血，將佢變成為你嘅同類，陪住你一生一世咁樣咧？我可唔可以問？我可唔可以話？你問啦，你問。我可唔可以問？咁我可唔可以？如果佢當時嘅意願係想嘅話，我會咯。係。但係如果你話佢當時嘅意願係唔想，佢知道我係吸血鬼，但係佢唔想我將佢變做吸血鬼嘅我可能就唔會咯。係，但係如果你話緊急情況下，我可能會咯。緊急情況下，即係譬如佢俾車禍咁樣，我要救翻佢，咁我就俾啲血佢，我可能當刻就唔會理佢嘅感受，我會咯。因為我覺得，因為佢係意外啊嘛，即係代表佢本身係想生存嘅。咁可能我就會咯。但係如果你話佢一開始就同我講，我知道你係吸血鬼，但係你唔好咬我唔想。就算我咩事都唔，你都唔好咁樣做嘅話，我可能就唔會啦。我會遵循佢嘅意願咯。咁樣得唔得㗎？呢個答案一個好尊重人吸血鬼。好，到我問一問啦。假如入到流落到荒島裏邊，只有兩樣嘢俾你選擇嘅啫。一樣嘢咧，有一個手機係無限電嘅手機，一係有隻流浪狗去陪你，咁你揀選咩咧？咁梗係狗啦，我會揀狗喎，因為我自己有養狗，同埋我好中意狗啊。我好中意狗，貓同狗我都係揀狗。但係你話電話，其實我還好啊，即係我可以誇張到咧，我好似拍 MV 個兩日一夜啦，拍兩日一夜，兩日一夜咧，基本上我係由朝頭早到夜晚都可以唔撳電話嚟嘅。即係我唔係一個手機必須要更新嘅人咯。即係我做嘢有陣時，我都會直接擺低個電話，就算我哋經理人冇 request，我都會擺低俾佢。跟住我拍 MV 嘅時候，我都係 keep 住俾人哋袋，一係就熄機。就算休息嘅時候，我都唔會即係 exactly 即刻攞出嚟撳。我都還好。所以你話我冇咗電話，其實我唔會死嗰啲人嚟嘅，係。好，
好，下一個我想問阿 Blue 咧，如果可以俾你選擇，你想你每一日都好好彩，但係咧就變成一個世界上最蠢嘅人啦，定係你係一個本身每日都好聰明，但係你個運氣就好差嘅？哇，好難啊呢個，好難啊！蠢嘅人係咩話？蠢嘅人就會運氣好運，但係如果你係好聰明嘅人，但係就運氣會好差噶啦。哇，呢個真係好難啊，好難啊！我可能會，我會揀，即係睇下你中意運氣定係聰明啦。哇！其實傻人有傻福嘅啫，蠢蠢地好多運噶嘛，其實都係咪啊？但係蠢人好慘，蠢人好慘喎，成日俾人呃啊，跟住俾人蝦啊。但係你但係有運氣嘅，有貴人嘅，好似又好似幾好喎，即係你好好彩咁，你就唔會俾人呃啦。雖然你蠢啫，但係有啲人，但係好厭蠢嘅有啲人會。係咁我揀蠢咯，咁我揀蠢。好啦，有運好重要。嗱，最後一條問你啦，假如有機會俾你拍一出電影，即係得2出俾你揀，一出咧就係音樂電影嚟嘅，我哋 High School Musical 啦，打籃球啦，唱歌；一出咧就係恐怖電影、科幻電影，要你殺一啲嘅異形嘅，咁你揀邊出咧？哇，好正啊！我可能會揀科幻先。做 hero 係咪殺異形啊？係啊，即係你可以玩好多好多都斬嚟斬去啊咁樣，我覺得呢刺激好多。但係唱歌我可以即係唔一定要拍劇唱歌噶嘛，我可以分開嚟唱歌噶嘛。但係異形呢啲劈呢啲正好多，我可能會揀劈咗先啦。我會揀打交。嗱，今日呢個短啲嘅遊戲咧，決定咗 Blue 咧，其實都係優柔寡斷嘅，同埋其實冇乜答案俾到大家嘅，咁唔緊要，緊要都係一個遊戲嚟嘅啫嚇。咁啊，今日咧好多謝咧阿 Blue 嚟到我哋空氣中咧，同大家見面嘅。嗱，咁下一次你有派台歌或者任何宣傳嘅話咧，唔好唔記得你呢啲朋友咯喎。咁啊，得閒嚟到我哋電台或者 Zoom 下傾下偈，等我哋知道你更多嘅狀況啦，同埋未來嘅計劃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多謝晒你。拜拜拜。唔該晒，拜拜拜。拜。